唔係在乎食嗰個面，係在乎見到你幾面，係咪啊，端姐？冇錯，端姐今日有機會可以詳細展開呢個故仔啊！係啊，當年食呢個即食麵啊嘅日子，唉，嗰陣時我哋冇乜嘢食嘅，冇而家咁幸福嚇。喺我哋嗰時喺粵劇學校咧，來來去去食都係食嗰啲嘢嘅啫，係啊，即係最邊個季節嘅菜係最平？咁啊嗰個季節咧就日日都係嗰啲菜。嗰啲水甕嚇甕菜可以餐餐都係甕菜，食到我哋抽筋嘅。其實呢個麵都好多種食法㗎嘛，有個就係阿端講話係篤篤篤篤，而家叫乾脆麵，係啊，篤篤篤篤，係啊，咁又係啊，咁我哋要加條咩啊？有啲榨菜啦，嚇，有啲榨菜加榨菜腐乳啦，係啊，加啲香腸啊，係啊，嗰個腸啦，咁啊，真係其實係好美味、好奢侈㗎啦。係啊，當時因為有呢個華豐麵已經係我哋覺得係極品嘅，即係極品嚟㗎，係啊，好豪華嘅加餐嚟嘅。係啊，我哋嗰時候翻學校、翻宿舍嗰時候，我就知道我媽媽就係同我買定2斤餅乾啦，咁啊幾包麵啦，戚埋啲水果去啦，因為冇乜零錢㗎，冇錢買零食㗎。同埋以前咧冇外賣嘅，你哋知唔知？即係而家真係外賣到家，可能有好多朋友想像唔到話，你餓你咪點個外賣咯。以前真係冇呢樣嘢。以前冇，以前我記得我哋初入粵劇學校嗰時，我哋仲有嗰啲叫做糧票。糧票我諗而家好多年青人都係唔知係咩嚟嘅啦。咁嗰時我哋都仲要去換啦，係去換一啲日用品啊咁樣嘅。當時係非常之短缺嘅。係啊，嗰個年代就係咁樣啦。但係雖然我哋嘅物資好短缺，但係我哋嘅成長經歷可以好豐盛。兩位難得同窗，有冇經歷過一啲好特別嘅故事，令到你成為咗而家嘅對方？我哋認定你啦，好姊妹、好閨蜜啊咁樣。係發生咗啲咩事先認定對方？我印象好深刻就係我同阿端咧就應該係有一個課程係都好特別嘅，就係彈子課。我哋嘅彈子課，我哋大家成績差唔多。你好啲，點解你唔使年年補考？要啊，我哋都係要補考咗先至可以畢業。彈子課即係咩啊？課啊？打關鬥啊！打翻啊！打翻。因為我記得我哋每次放假翻屋企咧，好多同學都話：哎呀，我去你屋企玩，我去陽康，我去吳村咁樣。咁我係冇得去嘅我係冇得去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要補課啊！要練啊！如果我哋個假期唔繼續練功咧，翻去一上課咧慘啦，又要重新嚟過，啲筋骨又硬啦，咁跟住咧仲要一開學就先要補考先，所以嗰個嘅基本上嗰啲假期我哋都冇得輕鬆嘅，都幾殘酷㗎喎，假就俾你放，翻嚟就補考，我睇下你點放假啊咁樣。哇！所以呢段經歷應該都幾刻骨銘心啊！係啊，因為每年都要補考，咁連畢業試都係要補考咗先至可以畢業嘅。咁所以其實好多嘢其實頭先好似佢哋話我哋阿維國話我哋嘅釣魚，其實我同阿端喺學校嗰時係都冇辦法做到呢個動作嘅，但係同時出嚟我哋都要演繹白蛇傳。冇錯。所以呢一個動作其實係觀眾俾咗要求我哋，觀眾俾咗壓力我哋，然後我哋係因為觀眾因為戲需要，我哋喺我哋演出嘅時候都將呢個動作完成咗。即係做學生，所以要做到一啲好高難度嘅技巧，其實我哋係用咗好多年，付出咗好大努力先至可以完成到出嚟嘅。包括嚟到今時今日都仲係，即係我哋考試就話我哋考過咗嗰個試就忘記佢啦。但係你哋唔係，你哋係每一次收到劇本，每一次喺舞台，你哋依然都要付出100%嘅努力先至可以有機會呈現。兩位都係最佳女主角，我哋成日都話好難藏嘅，因為一部戲得一個嘅啫。兩位好姊妹，你哋眼中對方呢位最佳女主角係一個點樣嘅最佳女主角？
最佳女主角。其實阿勤咧喺學校嘅時候就已經係知佢最佳女主角㗎啦。我記得我哋畢業嗰陣時咧，就老師會安排就話要我哋要自己編一啲唱又好啦，表演又好啦，身段又好啦，武功好，你哋自己編啦，編出嚟作為一個畢業嘅一個考試咁樣嘅。咁我當時我同阿勤咧就話：不如我哋兩個試下做梁祝啦，我哋自己編啦咁。咁但係因為當時咧仲要兼顧好多嘅科目啦，咁後嚟我哋冇啦，都係我哋分配唔到咁多時間啦，咁各自諗啦咁樣。咁其實當時班裏邊咁多嘅同學，我哋即係都會個唔一樣嚇，有啲係編水袖啊，有啲係編扇子啊，有啲編陳忽啊咁樣，係好多種唔同嘅。咁阿勤咧。當時我哋都唔知嘅，唔知佢係編乜嘢，但係一出嚟咧就真係驚豔啊！我哋覺得可以咁樣㗎，即係佢嘅思維係唔同㗎。佢係表現乜嘢咧？當時係解放軍，揸手槍，掟手榴彈，匍匐前進，搞沙，乜嘢好多技巧佢用咗落去。但係呢個咧係即係可以講話，我哋喺粵劇校6年啦，嗬。現代戲我哋係未接觸過㗎，亦都真係冇即係起碼我自己係冇呢個思維話我想去做呢樣嘢咁樣。但係阿勤係咪？阿勤佢真係佢呢種思維你係諗唔到佢嘅，所以我覺得其實阿勤佢係好有個性，佢有好有自己嘅一個主見嘅嚇。我覺得文端先係我哋班嘅最佳女主角。因為點解呢？大家同時去睇個《白蛇傳》，你知唔知文端係 A 角，我係 ABC， 我係 C 角，分開唔同場啫，唔係唔同場。其實呢，點解呢？就係A 角、B 角、C 角先輪到我。其實到去後邊演嘅時候，我係未有機會演，但係呢，老師就抽咗我去排嗰個。崔貴，只能崔貴，係啊，孫上香，孫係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班係好幸運嘅，喺嗰時候白蛇傳啦，去香港演出啦。咁我哋未畢業就可以領銜去香港沙田大會堂演俾香港同胞、香港觀眾睇嘅。咁其實喺呢一屆當中，我哋亦都係好幸運嘅。咁亦都未畢業就可以落鄉演出，我哋去湛江演。湛江係啊，咁其實喺未畢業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同其他班唔同嘅，其他班可能就係學咗就學咗啦。我哋唔係嘅，我哋學咗排大戲，仲要可以同時去演出，係提早感受同一個戲班裏邊嘅生活嘅。冇錯，我記得應該我哋班係學排長劇係比較多嘅，我哋比較早排呢個折子戲，因為當時係話我哋2年級校期已經係開一個一半嘅折子戲嚟俾我哋嘗試嘅，咁所以我哋比較進入排戲，當時係好幾個長劇啊，我哋都嚇。其實我哋嗰屆好幸運，好多好嘅老師。冇錯，好嘅，其實好嘅老師會令到我哋學得更多嘢咯。冇錯，而且老師，我哋嗰屆嘅老師咧，佢哋基本上都喺團裏邊係擔綱嘅，所以佢哋有好足夠嘅、好豐富嘅呢個舞台經驗啦。所以而且佢哋嘅眼光亦都好到啊！即係覺得阿淑勤呢個佢嘅形象、佢嘅氣質係屬於係乜嘢行當，同埋咧佢會揀到嗰啲好能夠俾佢發揮嘅戲嘅俾到我哋嘅，咁所以我哋班係好幸運咯。記得點讚關注我啦，麼麼噠！